Hello，大家好，又係我小玲，今日同大家開箱。有一日喺樂安發現咗呢兩個新嘅盲盒，之前我都開過幾隻啦，係佢之前嘅唔同嘅系列。咁今次呢，我又見到佢出咗新嘅系列，好似第7代。喺屋企就唔想出門口，因為我唔係一個 office 做嘢嘅人啦，所以之前嘅 office 嘅系列我都冇乜共鳴。但係呢一 set 我真係非常有共鳴，就好似呢個啦，打機打到卡關啦，跟住賴床啦，呢個賴床都係非常有共鳴。最有共鳴呢，應該就係呢個攤喺梳化度睇電視。好啦，依家準備開箱。開箱之前，我俾大家望下個盒先啦。佢哋個封面，跟住有個隱藏版，跟住有個背景。呢個背景喺屋企，仲有隻細細嘅兔仔。第一隻見到有張床啦，應該就係瞓覺呢隻啦。呢隻呢係喺全部盲盒之中最重嗰隻嚟嘅。我都諗緊會係中呢個定係中睇電視嗰個，因為我都中意睇電視嗰個或者隱藏咯。咁而家開箱埋俾大家睇下佢點睇。噠噠，同一如既往嘅一樣，佢都係絨毛嘅。跟住佢呢啲係磨砂面啦，跟住耳仔同埋隻手做返少少嘅粉紅色，更加可愛。但係佢個肚腩呢，就有少少中招啦。一早裝埋俾大家睇，之後發現啦，原來佢冇枕頭噶。有咩可能冇枕頭噶？呢個細節位做得唔夠好啊！但係佢張被嘅細節位都做得好好啦。喺鏡頭望落去呢，佢呢啲凹凸位啊，真係好似冚咗張被，跟住有個孔咁樣咯。但係因為佢係硬膠嚟噶，所以呢樣嘢做得非常之好，我覺得。開箱埋另一隻，我希望係電視啦，但係呢隻呢，明顯呢係輕啲嘅，比起呢一隻。同埋呢隻呢，你搖盒呢係會嗰個撞擊聲冇咁大，呢隻會大啲。係個梳化，真係抽中咗我最想要嘅梳化。唔知係隱藏，因為隱藏都係有個梳化嘅。定係呢隻呢？等我拎埋出嚟啦。因為呢，佢呢些呢係冇嗰張卡嘅，有啲盲盒呢冇有張卡嘅，跟住佢冇嗰張卡咯，所以一定要開晒啲嘢先知。咁而家組裝埋俾大家睇啦。啱啱呢，發現到一樣嘢，就係呢個係白色嘅。原來我呢隻係灰色噶，同埋個電視呢，佢呢個係好似格鬥咁樣嘅場景，但我呢個係賽車嚟噶，所以即係話我呢個係隱藏。嗱，如果隱藏呢，就係坐喺度嘅，唔係隱藏呢，就係瞓喺度嘅。我特登留翻同大家一齊睇嘅。睇下佢係咩先？哇，係隱藏啦，係隱藏啦，好正啊，係隱藏啊！佢哋咁樣打機，
太正啦，太似我本人啦。如果咧佢呢個手就係 sweet 咧，盡有代入感，因為我冇打呢種機啦，即係應該嚟自PS5 嗰啲我冇。咁佢呢個櫃咧就打唔開嘅，但係抽中隱藏啦，真係好開心啊！估唔到我嘅搖盒功力都 OK 嘅。起碼冇兩隻冇重複，仲要抽中埋隱藏，最後唯有要屈就少少啦，因為我個位實在太細啦。俾大家欣賞下我嗰幾隻兔仔，同埋我啲扭蛋。我唔係鍾意白色嘅系列啊，我係鍾意呢隻雀。咁啱攞咗幾隻得意嘅扭蛋，就擺埋一齊。跟住我發現佢哋都幾夾，我就一下啦。我會搵個大啲嘅位俾你噶啦。呢段片就到呢度啦，多謝大家收睇。鍾意我拍呢啲開箱片嘅話，下次再見。拜拜。